今次分享一個咧好少人分享過嘅工具，就係一個 AI 生成圖像，係針對俾網店賣產品嘅老闆使用嘅。嗱，我哋過去幾個月咧見到好多 AI 生成圖像嘅工具咧，你會見到可以生成一啲好靚嘅插畫啊，或者生成一啲好靚嘅正妹啊嘛。俾我感覺咧係攞嚟玩居多嘅。今次咧分享一個商業應用嘅例子。大家好，我係網絡行銷玩家嘅阿石。嗱，呢個工具咧叫做 Tably， 咁啊網址咧就放咗喺影片下邊啦。咁呢個工具咧十分之簡單易用嘅，你只需要上傳件產品相啦，然之後你就打字咧，佢就會喺你件產品後邊咧加個背景上去，而且呢件產品咧同個背景咧係會融合嘅。例如咧，你見到個樽個倒影咧係會同個背景咧係結合咗嘅，你會感覺咧係似一張真係影出嚟嘅相。嗱，其實平時影呢張相咧表面上好簡單。但係諗真啲咧，其實都幾花時間嘅。我哋平時做網店，我哋要喺 social media 經常出下 post 下廣告咁樣啦。咁我為咗令到件產品望落去高貴啲咧，我哋通常要影靚個背景噶嘛。或者我哋需要去淘寶買啲道具翻嚟去襯托個背景啦。我哋要打燈啦，甚至乎要拎去 studio 俾專業嘅攝影師去影嘅。咁透過呢個工具咧，我哋就可以節省好多成本同埋時間啦。呢個咧係一間新加坡嘅公司去開發嘅。咁我而家咧就註冊咗個 account 啦，佢係有免費嘅賬戶俾大家測試嘅。咁每個月咧係有50張嘅相，咁喺度咧我就撳 upload 上傳我嘅產品照片啦。咁喺個例子入邊咧，我就上傳一個銀包，然之後咧就撳 save， 跟住落嚟咧我就為呢個銀包咧去加個背景啦。咁喺左手邊咧，我又係要打我個 prompt 啦。咁我就話一個 wallet 就係企喺一個木台上邊嘅。咁喺下邊咧仲可以俾你揀嗰個感覺嘅 style 嘅。咁我試下揀個藍色嘅 style 會係點啦。然之後咧我就撳右下角 generate。而家望一望個結果啦，佢每一次咧係會 generate 4張相出嚟嘅。你會見到產品個倒影咧係同佢生成出嚟嘅物件嘅倒影係吻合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就結果嚟睇咧，睇嚟相片嗰個強度係勁過文字嘅強度，因為我文字我話要一張木台嘛，但係生成出嚟咧係跟咗張相嘅風格多啲咯。咁喺度咧我就再試下另一個風格啦，就係撳白色呢個啦。咁維持住咧，我係想要喺個木台上邊嘅，咁我再撳 generate 啦。嗱，而家生產出嚟嗰張相咧，其實都唔錯嘅，但係仍然係唔係好聽我講啊。佢擺喺張雲石台上邊。咁而家睇個勢咧，其實相片個影響力係遠高於個文字咯。既然係咁嘅話咧，不如我直接揾一張木台嘅相俾佢參考啦。我而家咧 click 去佢左上角呢個 example 呢個字度。咁喺度咧會有好多嘅參考俾我睇到嘅，例如咧我想要呢張木台啦，咁我睇下佢點做嘅先。咁我撳放大啦，佢就話 standing on wooden table 啦，然之後咧就俾咗呢一種顏色系嘅風格佢。哦，原來咧去參考嗰種顏色嘅風格嘅。好啦，咁我照版轉換咧，就試下 upload 翻呢一張相俾佢睇下做唔做到一張木紋嘅台出嚟啦。咁我而家翻嚟銀包呢度啦，我喺左手邊 match a style 呢度咧就撳加號，就上傳翻頭先佢嗰張沙漠嗰張相。跟住用 Add Style， 然之後繼續用翻同一個 prompt， 撳 Generate。哇，望落去嗰個效果唔錯喎。嗱，其實呢個工具咧，我都用咗一段嘅時間，但我發現咧，佢近嚟嘅更新咧，有個功能係十分之好嘅，就係可以喺度執相啦。例如而家咧，我生產咗呢張相出嚟，其實我整體個構圖我幾滿意嘅，唯獨是咧，我唔係好滿意左下角呢一個電話，因為佢唔係好似一個電話啦。咁喺度咧，我係可以撳 Edit， 然之後咧，我可以用 Eraser。去拆走咗我啲唔要嘅 object 嘅。咁其實呢個功能亦都係叫做 in painting 啦。咁我而家拆走佢啦，連埋個倒影拆走佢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咧就拆走咗呢個唔要嘅 object 咧，然之後咧我就叫佢再喺呢個窿度咧填翻嗰個木嘅台上去啦。咁我再撳 generate。咁而家睇一睇嗰個最終結果啦。嗱，個效果十分之唔錯啊。佢仲有個幾唔錯嘅功能咧，就係 layer 啦。有時候咧，我哋想改動嗰個位置啊，例如個背景我好滿意啦，但係我想個銀包咧係移落少少，咁我喺度咧，我就撳翻個 product 啦，然之後咧我可以移落少少啦，然之後咧再 generate 啦，佢就喺個窿度咧填翻嗰個背景上去咯。你會見到咧，佢執完張相之後咧，佢雖然成功填咗個窿啦，但銀包嗰個影冇咗咧，令到嗰張相好假。嗱，呢個功能咧係非常之實驗性嘅，但我相信隨住時間咧，佢會慢慢改善，所以呢個功能咧暫時嚟講係未用得住嘅，但係咧。呢一個係好好嘅發展方向，係會幫助到好多人慳咗好多嘅時間。喺嚟緊嘅課堂入邊咧，我都會分享更多嘅一啲 AI 生成圖像嘅工具咧，係針對俾一啲朋友咧需要經常喺 social media 度出 post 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都可以點擊影片連結下邊咧了解下嗰個課程啦。如果你想了解多啲 AI 工具嘅商業應用嘅話咧，都歡迎點擊睇埋我呢2條嘅影片。
我哋下次影片再見。